如果有朋友同你講八卦係唔搞吊癮嘅，請你好好珍惜佢，因為已經好罕有噶啦。有冇試過咧？有朋友同你講，喂，今日你猜下我八到啲乜嘢？冇噶啦。之後咧，大家要俾情緒價值佢啦。你今日一定係八到咧 A、B、C 啦。你一定遇到 E、F、G 啦。佢仲要回你，唔係。再猜過婆你阿摩啊，猜乜嘢啊？大家已經好忙噶啦，直接開台啦，等乜嘢啊？咁你話唔係嘛？我哋大家有互動啊嘛，你一句我一句啊，唔使噶。你一講咗一開牌，大家就會擁住你噶啦。你一講，喂，今日我八到啲乜嘢啊？原來咧阿貴同 Judy 分手咗啊，大家就會嚟噶啦。一睇下知啊 Judy 啊八婆啊貪慕虛榮啦，死姣婆。阿貴一睇知道花花公子啦，大家就會好踴躍噶啦，大四喜大三元全部嚟晒噶啦。如果大家面對面嘅，至少仲可以搭下爹啊，講下飲下水啊。最嬲就係嗰啲 WhatsApp 噶啦，你猜我今日八到啲乜？冇噶啦。之後咧，仲要等大家咧回應啦。邊個啊？八到啲乜嘢？哈哈哈！全部回應晒啦，佢先至開估。你有冇道德觀念噶？你細個有冇讀 moral 噶？你上到去耶穌都唔會原諒你噶。所以如果你身邊有咁嘅朋友，請你踢佢出局啦。Namaste。